香港呢個環球嘅商業樞紐，以其獨特嘅地理位置、高效嘅基礎建設以及穩固嘅法治環境聞名於世。喺呢度，電子商務正如火如荼咁發展，成為推動經濟增長嘅新引擎。隨住數碼化浪潮嘅不斷推進，香港嘅電商環境呈現出前所未有嘅活力。喺呢度，消費者對於網上購物係有住高嘅接受度。而企業亦都透過創新嘅技術同埋策略，不斷提升用戶體驗，滿足市場嘅需求。易貓係創新劃時代嘅全方位綜合社交網購平台，並帶有全球直播加短視頻分享嘅功能。想像一下，一個商城能夠將全球嘅精選商品都送到你嘅手上，而你只係需要輕鬆點擊，就能夠享受前所未有嘅購物體驗。呢個唔係夢想。呢個就係易貓直播商城，一個結合咗直播帶貨、短視頻分享同埋社交平台互動嘅全新電商平台。消費慳錢，分享賺錢，創業創商，終身躺平分潤。創辦人李尚坤先生係電腦軟件設計同埋工商管理專業嘅資深專家，擁有超過10年喺商業頂層設計同埋企業營銷策略方面嘅豐富經驗。佢喺跨境電商平台經營嘅領域裏面，已經累積咗令人矚目嘅資歷同成就。喺呢個過程裏面，佢唔單止積累咗無數嘅成功經驗，更加對市場趨勢同消費者行為有住深刻嘅洞察。加上夫人黃馨儀女士曾任瑞士 EFG 銀行高管，擁有20年銀行經驗，管理嘅資產近1000億，可以話係易貓發展嘅後盾，為全球消費者提供無與倫比嘅購物體驗。易貓直播商城喺2018年成功取得國家新聞廣播電視總局頒發嘅網絡直播牌照，並喺2020年成功啟動網紅明星直播平台。喺呢幾年迅速崛起，喺中港兩地建立咗2個直播基地，坐落喺香港荔枝角直播中心同埋深圳南山直播中心。而總公司就設立喺香港尖沙咀、深圳、西安、泰國，亦都設有分公司。易貓直播以創新嘅模式領跑電商行業，我哋嘅使命就係要創造全球消費體驗，將網上購物推向全新嘅高度。我哋嘅網上商城覆蓋全世界，唔單止係提供豐富多樣嘅商品，仲搭載咗萬物互聯嘅功能，令到你喺任何嘅地方、任何時間都能夠無縫咁邊購物邊賺錢，越分享越賺錢。透過直播帶貨，我哋嘅專業主播會為你展示最新最 hit 嘅商品，並提供即時嘅互動，令你喺購物嘅同時享受娛樂嘅樂趣。而我哋嘅短視頻平台則令用戶可以分享自己嘅產品或者購物心得同使用經驗。而分享短視頻亦都可以賺錢，透過網紅帶貨，而用戶賺錢嘅模式係目前其他直播帶貨都冇嘅。易貓直播網購平台有住3大優勢，包括第一，精貨價廉消費回贈；第二，全球實時秒算系統；3，全球跨境支付。成功將平台打造成集多功能於一身嘅直播電商平台，成為全球嘅網購平台、跨境電商平台、直播同短視頻平台、社交分享經濟平台、物聯網平台，可以結合購物慳錢、分享賺錢、創業創商、終身分潤，同平台一齊成長共榮。喺易貓直播商城，我哋致力打造一個網購新時代嘅生態系統，創造全新線上線下購物體驗。快啲嚟加入我哋啦！開啟你嘅全球購物之旅啦！